Hello，大家好啊，係我 Johnny。咁咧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鬼故啦。咁啊，話說咧，今日7月14啦，唔係即係 actually 聽日先7月14，但係咧今日咧就拍定條片，因為今日咁啱做開嘢，咁啊點講咁啱就真係有經過開呢度喎，咁啊嚟呢度啦，咁啊講下係我親身經歷嚟嘅，唔係講笑。咁啊，大概喺1999年嘅時候啦，即係嗰陣時我好細個，19歲。咁啊，將架車即係嗰陣時已經揸車啊，咁啊有架車要換雪胎啦。咁嗰陣時嘅係冬天11月左右啦，嗰陣時已經開始落雪㗎啦。咁啊11月左右，11月頭嘅我記得。咁啊大概5、6點到啦，5、6點咧，即係呢度咧就已經係好暗噶啦，即係條街係好暗。咁呢度咧就係 Leslie 同 Green Link。咁我去完換胎嗰陣時，仲係喺 Green Link 嗰度咧，就有啲車房咁樣去嗰度換嘅。嗰間叫做建基輪胎，而家唔知有冇噶啦，仲應該冇咗噶啦。咁啊，換完雪胎咁啊，好啦，揸車去返屋企咁啊，就唔知去邊嘅。咁啊嚟到 Leslie Green Link 咁啊，喺呢個位呢個紅綠燈，嗰陣時啊冇乜車嘅呢度。1999年嗰陣時都即係而家下晝1點零鐘啦，咁啊好多車。咁嗰陣時啊5、6點，但係冇乜車，放工時間，但係冇乜車嘅，冇乜人啊嘛。咁啊喺度停，好似呢架車咁啊，停紅綠燈，好似架 Benz 咁，停紅綠燈。咁啊望啦，咁啊你正常嚟講，咁啊前啲嘅停，咁啊望住你自己紅燈，咁啊望住綠燈嗰邊咁樣啦。咁望住綠燈嗰邊咧，咁就等下啦咁啊。咁等下咧，就望到即係膊頭嗰度啊，就有啲嘢喎。咁啊擰過去睇啦，即係一擰個頭過去，咁啊見到隻手，咁嗰隻手咧係搭喺嗰張凳嘅膊頭位嘅，搭喺張凳嘅膊頭位。咁嗰個係一個女人手嚟嘅，好長，好白嘅。咁啊嗰一刻咁啊，梗係唔會諗嗰啲嘢噶啦，梗係諗死啦，會唔會有人上咗車咧？咁啊頭先換完胎咁樣，咁啊即刻擰轉後邊睇，擰轉後邊睇，唔係佢我即係佢見我見到隻手之後咧，咁啊擰過去睇啦，一個人都冇。咁啊心知唔係嘛，咁即係第一次人生19歲第一次瀨嘢，咁啊即係嗰一刻你係會諗住，梗係架車有人上咗嚟啦，係有個鬼婆有個咩咁上咗嚟咁先至咁嘅啫，唔係擰轉頭睇一個人都冇，咁就驚啦。咁啊唔係我應該講係佢，我一望到佢嘅手咧，佢即刻縮咗落去嘅，跟住我擰轉頭睇一個都冇，心諗知瀨嘢，咁啊好驚啦。咁啊嗰陣時架車唔係二手㗎，架車新車嚟㗎，出咗1年到。咁啊咁啊驚緊嘅時候咧，咁啊轉燈啦。嗱，我示範一次俾你睇，係點嘅先，即係咁啊，即係咧呢張凳啦，佢個女人手咧係咁樣喺個膊頭嗰度。我擰過去望到佢收時候，佢即刻縮咗落去，係1秒鐘，即係我擰過去望住佢咁樣縮咗落去。咁我就望到後鏡啦，咁就知死啦瀨嘢。咁就望過去，心諗瀨嘢啦。咁啊又驚喎，
望住轉翻出嚟先。咁啊，係啦，好明顯有個女人手啦。咁我仲即嗱呢個紅燈轉咗，咁你轉咗嘅時候紅燈，咁你梗係正常望下紅燈嗰邊幾時轉，幾時綠燈嗰邊幾時轉紅燈噶嘛？咁係啦，咁正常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就係瀨嘢啦，咁啊，嗰陣時啊綠燈咁好啦，咁啊照揸啦，咁啊揸到喺度諗緊，即係一路揸一路諗，嗰陣時係好黑，即係開始暗噶啦個天，咁啊嚟到呢度左右咧，即係仲喺度諗緊，死啦唔係啊，咁樣又冇人，我睇咗兩次嘅，我睇咗兩次架車有冇人，係真係冇人。嚟到呢個紅綠燈位407呢個位，突然間車頂有人敲門，即係敲個車頂啊，即係咁樣嘅聲。即係當然啦，呢個我而家敲緊係膠嘅聲，佢係敲鐵嘅，咁樣敲咗兩次，跟住我心諗，哇唔係啊嘛，好驚喎，跟住真係嚇到尿都飆啊嗰陣時，咁啊，哎呀點算好咧？咁啊喺度諗，哎呀唔好搞我啦，唔好搞我啦咁樣，又喺度諗會唔會碌到人咧？你知啦，加拿大呢啲碌到人好大鑊噶嘛。咁又諗冇理由喎，我喺個車裏邊見到隻手，跟住佢又喺個車出邊，冇理由咁巧啊嘛。跟住開晒啲窗，開晒即係架車行緊啊，即係嚟到呢度咁，開晒啲窗，開埋個天窗，咁啊揈大個收音機，咁就喺度即係收音即係 music 啦，開大個 music 就開到嚟呢度 Highway 7，咁就哇唔得啦，好驚，真係好啦驚。咁啊轉右咗右之後，跟住即係我嗰陣時都唔知去邊啊，即係咯，唔記得去邊嘅。我嗰陣時係肯定有地方去嘅。咁啊好鬼驚啦。咁啊轉咗入前面呢個油站嗰度，因為你嗰陣時係第一驚嗰啲嘢，第二係驚真係碌到人好大鑊噶嘛，你知啦。我嗰陣時係後生仔喎，咁啊以防萬一啦，係咪先？真係碌到人，真係監都有錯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就轉咗嚟咗。以前咧1999年嗰陣時咧冇咁多車嘅 Highway 7呢度行70嘅，唔知70定80嘅，冇車嘅，呢度係冇車嘅，即係冇咁多車啦，冇而家咁繁榮。咁啊轉咗入去落車睇，冇嘢喎。跟住因為嗰陣時已經有小雪，咁但係架車佢敲我車身噶嘛，佢敲我車頂嘅 actually， 佢敲幾下車頂，有冇聲？有冇痕喎？冇敲，有冇人掂過痕跡喎？車裏邊又冇人，係咁我就知瀨嘢啦。咁啊停咗喺呢度，停咗喺呢個油站 Esso 油站。Esso 油站呢度咧，以前咧冇話唔俾轉嘅，以前係俾轉入嚟嘅地方嚟嘅。咁啊心知不妙啦，瀨嘢啊！咁啊好驚啊！嗰陣時真係你係我咧，你未遇過啲咁嘅嘢。第一係後生又未遇過呢啲咁嘅嘢。第二嗰陣時真係驚㗎，唔係講笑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停咗喺呢個油站，我仲記得，我仲喺個油站度落車睇下，仲有冇啲咩痕跡，有冇啲俾人搲啊，俾人咩痕？冇，架車冇痕嘅嚇。咁但係嗰幾下敲門、敲車頂係點嚟嘅咧？嚇，同埋呢幾下，即係見到隻手，我真係唔係眼花，我有諗過係咪眼花啊？係咪自己
咩？肯定唔係，因為架車唔係喐緊噶嘛。嗰陣時架車咁樣嘅膊頭喺呢個膊頭位呢度，我咁樣望過去，跟住望到隻手係咁樣嘅，咁樣縮咗落去，係冇可能眼花噶嘛。即係之後我停咗車之後，我同我 friend 講，定都同我家姐講啦。跟住話你咪眼花啊！我話肯定唔係啊，肯定唔係，因為架車唔係喐緊噶嘛，咁啲街燈係唔係喐緊噶嘛，咁就係咯，咁冇噶，咁啊驚完，跟住翻到屋企同阿媽講，阿媽就俾咗個嗰啲開個光嘅觀音嗰啲字卡啊，即係唔係字卡嗰啲叫咩？Yes 卡咁嘅大細咁嘅卡啦，咁嘅觀音，咁就擺喺架車度，咁就冇見過咯。咁啊，係咯，就係咁，好驚㗎，唔係講笑啊！最驚係敲個窗、敲個車頂嗰下，哇！真係而家講返起都驚驚地，都20幾年前嘅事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大家唔知有冇啲咁嘅經歷咧？有啊，講聲我聽咯。我而家行 Greenlink Leslie 呢度，即係一定會諗起呢件事嘅。但係之後有冇見過？冇。有冇得罪過啲咩咧？冇。就係咁啦。多謝晒。